滾滾長江東逝水，浪花淘盡英雄。是非成敗轉頭空，青山依舊在，幾度夕陽紅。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！翻到嚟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啦，唔經唔覺咧已經去到黃巾之亂嘅第3集啦。上回講到邊度啊？就係呢個劉備啊、張飛、關羽結拜為兄弟，整咗支小型義勇軍咧，就諗住咧就打呢個黃巾賊。今日就講下佢打成點啊！張飛就去咗呢個 backyard 嗰度，就整咗一個結拜嘅儀式，咁啊桃園結義呢個非常之出名。咁啊除咗佢哋3個之外呢，其實呢仲有幾百個兄弟，唔係得佢3個噶。咁啊加埋埋呢都有300幾個兄弟，咁啊大飲一場，飲到呢啤啤呼咁樣。事隔1日之後啦，party 啊完咗啦，係時候呢就正經嘢。咩正經嘢啊？成支300幾人嘅義勇軍呢，諗住去投靠呢個劉焉啊，準備打黃巾賊嘅。正當大家高高興興嗰陣時，好興奮啊！我哋而家係義勇軍啊，打黃巾賊啦！喂，咁打賊都要有武器嘅大佬，咁有啲咩啊？咁啊張飛，我有把斬豬肉嘅豬肉刀咯。咁啊劉備乜鬼都冇喎，得對鞋嘅咩？唔通打小人咩？咁原來全部啲兄弟咧冇乜武器嘅，可能得把爛銅爛鐵啊，或者棍啊諸如此類。咁點打啊？正當劉備愁緊嘅時候，我係大佬嚟嘅。馬都冇得騎，咁點有飛士啊？我都唔話俾人聽我揸寶馬啦，我騎隻老馬都得啩？真係馬都冇一隻，咁啊真係好樣衰嘅。突然間真係佢行運行到落腳趾尾，有2個人帶住一隊嘅馬隊呢，就去投靠呢個張飛。點解無啦啦去投靠呢？原來呢2個人係中山嘅大商戶嚟嘅，一個叫做張世平，一個叫做蘇商。每年都會走去北方嗰度去賣下馬咁樣嘅，咁啊可能因為戰亂嘅關係啦，咁啊所以你今年咧就去唔到，咁無啦啦啦咁啱得咁巧咧，就去到張飛嗰個屋企嗰度就投靠佢啦。可能啊攰得滯啦，想飲杯嘢，咁啊劉備喺遠處已經都見到啲馬匹靚到不得了，頂級一班馬，咋諗就拉埋阿張飛同阿關羽就衝出去，就話俾你聽：喂，兄台，路途遙遠啊，不如咁咧。你唔嫌屈質嘅，就喺細佬嗰度飲杯酒歇一歇啦。咁啊，劉備梗係打蛇隨棍上，就話俾呢2個人聽：我哋啱啱就組成嘅義勇軍啊！我而家呢天下大亂，真係想幫國家做翻啲嘢嘅，打呢個黃巾賊。跟住就，最衰我又冇馬，又冇好嘅兵器啦。正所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啊嘛。我哋有嘅係心智、偉大嘅志向同埋一雙嘅拳頭，但係冇一匹快馬，又點去為國家嘅效力呢？諗起都傷心啦。咁呢2個商人聽到劉備一番嘅肺腑之言，又好欣賞佢嘅大志，橫掂啲馬賣唔去啦，不如咁咧，我就支持你啦，我就力就冇啦，錢就都有啲嘅，不如咁咧，攞50匹靚馬去，再送多你金銀500兩，加埋一啲鋼鐵嘅資源俾你去打造一啲靚嘅武器，又如何啊？劉備聽到梗係多謝都多謝唔切啦，多謝2位恩公啊！我會好好利用呢啲咁嘅資源，幫國家咧出一點綿力，將來細佬打出個名堂，一定唔會唔記得呢2位大恩公噶。過咗幾日之後，劉備就送走2位恩公啦，咁啊咋林就攞住啲生鐵啦，就揾個靚嘅鐵匠咧，就打造一啲靚嘅武器。咁啊，劉備又唔係大隻佬嚟嘅，但係又想懶型咁樣，可能而家啲機動戰士高達咧都學下劉備咁樣嘅。師傅啊，我想咧好型咁樣啊，喺我背脊度掹2把劍出嚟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打2把劍啊？就係好方便咁樣孭喺個背脊度嘅。師傅話冇問題啦，短短地輕地嘛，啱你啊嘛，係咪？睇你個樣都唔慌得揸啲重嘢噶啦。咁啊，師傅打咗2把劍俾佢，咁啊一對嘅，咁啊稱之為好出名啊，叫做雙股劍。
軍雲長唔使講啦，張 poster 都有佢噶吓，拿住把大關刀。呢把大關刀係乜鬼啊？呢把關刀咪就叫做青龍偃月刀啊，重啊80幾斤啊！哇，真係唔知點解嘢拿80幾斤啊，揈嚟揈去，我諗都幾辛苦下噶。咁呢把青龍偃月刀咧，又有另外一個花名叫做冷艷鋸啊，中一刀啊，真係十死九傷嘅。咁啊，細佬張飛嗰支矛咧，亦都唔弱噶，粒粒突突，嗰把就叫做8點鋼矛，亦都係稱之為蛇矛啦。咁三個人又有靚武器，又做埋盔甲，之後咧仲坐埋隻靚馬，靚仔仔，一行300幾人呢，就去到劉焉嗰度投靠佢啦。咁啊，劉焉見到哇，非常之靚仔喎，呢班嘢咁鬼型嘅，仲靚仔過我啲正規軍喎。咁啊，劉焉同阿劉備咧，大家傾下偈嘅時候，講起自己嘅歷史啊，自己嘅宗派，原來大家都有親戚關係嘅，咁就認咗呢個劉備咧做侄仔啦。咁啊，劉備嘅一小隊嘅軍團咧，亦都幫劉焉咧就打呢個黃巾賊。講完都唔夠幾日之後，黃巾賊就殺到嚟啦。當時嗰個地區阿頭咧就叫做程遠志，帶住5萬個黃巾賊咧就殺到去呢個涿郡嗰度。咁啊，劉焉梗係用得唔好嘥啦！喂，侄仔係時候 show 下 call 啦！嗱，你哋而家3個帶住嗰幾百人呢，就去破敵啦，得唔得先？劉備梗係話冇問題啦，而家係響朵嘅時候啦。咁啊，同阿張飛、關羽去到呢個大興山就去打呢個黃巾賊啦。咁啊，當時劉備係大佬嚟噶嘛，咁啊見到啲黃巾賊嘅，梗係扮大佬行出去前面先。你呢班反國嘅逆賊，仲唔早啲投降？一講完做咩？做大佬嘅馬上褪後啦，嘅俾阿張飛上啦。咁啊，對家程遠志梗係嬲啦，做乜行你啊？都唔識你哋3隻乜鬼嚟，都見都未見過嘅。咁啊，派咗個副將就叫鄧茂，真係阿茂嚟嘅。咁啊，又唔識死，以為自己好勁，咁一衝埋去咧，就想嚼呢個張飛。張飛揮動佢新速速嘅蛇矛，一嘢就懟落阿鄧茂個心臟嗰度，一篤，即場就瓜柴，唔夠9秒9就死咗啦。咁啊，程遠志見到哇，佢咁快就冇咗一件啦。諗住咧，拿住自己把刀咧就衝埋去斬呢個張飛。說時遲那時快，你都唔好忘記佢仲有個二佬叫個關雲長。細佬，你試完你把新矛，係時候俾阿二佬試下把82斤重嘅大關刀。我想試下一嘢劈落去嘅時候，佢分唔分得開兩橛？真係一嘢就命中目標，一劈就劈落去，真係分為2楷，左右開邊啊，真係蒜蓉蝦咁樣。咁嗰啲黃巾賊見到個大佬一個中槍落地，一個分為2楷，嚇都嚇死啦！咁啊，全部咧就雞咁腳走啦，就四散。有啲就即刻馬上舉手投降，唔玩投降。劉備一個兵卒都冇蝕到咧，仲攞住一大班嘅黃巾嘅降兵咧，就翻去見阿劉焉。哇！估唔到你第一次落場可以立到咁多嘅降兵添，梗係大賞3軍啦，讚都讚唔切啦。過咗幾日之後咧，突然間青州嘅刺史又有呢個叫做求救嘅信咧，就去揾阿劉焉。我哋嘅城池咧就嚟俾黃巾賊攻陷啦，可唔可以嚟救下我哋啊？劉焉就諗一諗，喂，既然你咁揮得，啲馬又咁快，咁啊，你同我個助手阿周正就帶住5000兵咧，就去青州嗰度解危啦。咁啲黃巾賊就見到救兵啦，梗係要截住佢啦。當時劉關張帶住嗰5000嘅兵馬咧，唔夠砌啦，結果就退守30里，度一度條橋先。喂，咁點玩法呢？人哋咁多黃巾賊，我哋打唔到噶。嗱，我哋兵分3路，2位細佬你就喺呢個山邊嗰度呢，就負責埋伏，咁我就負責引嗰啲黃巾賊過嚟。你聽到我吹雞嘅時候呢，就馬上就左右就夾擊佢就得噶啦。咁啊，劉備就帶住嗰幾千兵馬咧，就去挑戰呢個黃巾賊啦。咁啊，梗係打2嘢啦。打2嘢之後啊，梗係扮唔夠打，咁啊，且戰且退，準備就引嗰啲黃巾賊咧去追佢。去到呢個山嶺位啊，即時就吹雞，一吹雞咁，跟住張飛同關羽咧就喺左右就飆出嚟啦。加埋咧，劉備就調轉槍頭，3路夾擊呢個黃巾賊。唔使講啦，黃巾賊又輸啦。咁啲黃巾賊就大敗啦，但係嗰個城池仲俾人圍緊㗎。劉備就帶住5000兵馬咧，就直殺到去呢個北海嘅城下。當時個官就見到，咦，有救兵到咯，又好打得，咁啊自己又開埋城門咧，一齊去幫拖，前後夾擊，將呢個黃巾賊咧就大敗啦，殺咗好多嘅黃巾賊。
又解一危，哇！一時間劉關張嘅聲譽咧突然間提高不少啊！當時嗰個劉焉嘅助手叫周正就話：我贏咗就算噶啦，我要翻去老細嗰度報到啦，你跟唔跟我翻去啊？咁啊問下劉備，劉備嘅心諗翻去都冇乜用啦，我而家要繼續要提升我嘅聲譽啊嘛！喺呢度啲黃巾賊打嚟打去都係嗰啲二打六，邊度得噶？梗係打大老虎啦！我要打個張氏三兄弟，同阿周正講。我都係唔跟你翻去啦，我要揾你哋個大 boss 叫盧植。其實呢，我細細個嗰陣時呢，已經跟阿盧植讀書噶啦，而家又打緊阿張角。我哋三兄弟呢，帶住我哋啲義勇軍呢，就幫呢個盧植就打大老虎。劉備真係好有生意頭腦嘅，梗係拍個好碼頭啦。結果一拍就去咗盧植嗰度，就成為咗朝廷嘅叫做一大嘅軍團嘅其中嘅一份子。咁啊，盧植見到以前嘅學生啊，劉備嚟揾佢嚟話要助陣，梗係高興到不得了啦！將我微不足道嘅500個小兵咧，派入去佢其中一隊裏邊。當時呢個黃巾賊總共有15萬兵，而盧植得嗰5萬啫，15萬對5萬打成點呢？唔好唔記得個張氏三兄弟仲識妖術㗎噃。下個禮拜就講劉關張點樣打呢隻大妖怪，唔單止咁。劉備嘅另一個勁敵曹操亦都會登場啊！下個禮拜見啦〜